成日抱怨父母嘅細佬哥呢，唔會有太大嘅出息嘅。而家啲細佬哥開口埋口就係原生家庭，網上所謂嗰啲教育專家都係喺度批判父母。但八姑想話嘅係，真正要教育嘅就應該係細佬哥。而家啲細佬哥一遇到唔順心嘅事呢，將所有嘅問題歸結於自己嘅父母身上，自己又唔揾到對象，就怪父母呢。哎呀，你冇買車買樓俾我啊！自己考試落咗榜，就怪父母過於嚴厲；自己工作唔順心，就怪父母冇出息啊，俾唔到佢哋嘅人脈資源呢。大家問心自問一下，呢啲工作啊、生活啊、愛情上嘅失敗，能夠全部怪父母咩？呢個世上啊，唔係所有人都係要靠父母先買得起啊房同埋車噶，亦都唔係所有人都要靠父母走關係先可以揾到份好工作。不過八姑亦都相信，唔係所有嘅父母都冇問題，可能佢哋嘅教育亦都會出咗問題嘅。但係恰巧佢哋存在嘅問題，我哋先至有改變問題嘅機會啊嘛。屏幕前嘅細佬哥們，嗱，唔好再一味咁抱怨啦，嘥啲時間去改變自己先至係正道嚟嘅。哪怕你再抱怨啊，你再成功啊，亦都只能夠證明你冇錯，但係唔能夠幫你改好噶嘛。如果你嫌棄父母唔夠成功，咁你咪超越佢哋咯。如果父母俾你留低深厚嘅基礎，咁你就乘勢而起。如果父母確實因為自己嘅困難冇留低分文俾你，咁我哋就要懂得努力就好。生如螻蟻，應有鴻鵠之志；命如子伯，亦都有不屈之心。我哋要知道父母俾嘅無非就係背景啫，我哋自己拼嘅先叫前景。如果屏幕前嘅你哋認為八姑呢條視頻對你有幫助嘅話，記得點讚、關注、轉發、分享俾更多嘅人睇啊！